就最靚仔㗎咯喎啊！咁樣為之底之分啊，我哋要個底就唔要個面頭咧一定要擺喺出邊嘅啊，好嗎？咁啊要兩塊葉啊，兩塊葉咁啊尖對尖個角位對住佢，我哋今日包個種咧就好簡單嘅啫啊！我哋今日包個種嗱，尖對尖對角，然之後兩邊切個兜形，切個彎形啊，咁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再落米，再鋪多一塊葉，咁就紮埋佢。咁我哋用3塊葉啦，因為點解咧？2塊葉咧，我見咧頭先嗰啲小朋友咧包得唔係咁靚啊。咁啊3塊葉咧就比較就靚啲，同埋咧啲米咧冇咁容易流出嚟，好嘛？咁我就做完個示範俾大家睇，到你哋去包咯喎。咁你再睇多一次啊，好似變魔術咁啊，咁啊尖對角，然之後喺度屈個兜形，睇唔睇到？兜形啊，一個兜啊尖嘅喎啊，尖位，咁然之後你隻手撳住佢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落米啦。好，我哋落米落幾多咧？為之夠咧，咁咪最好咧，就睇翻個塊葉嘅大細，同埋你咧去到8分滿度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再攞多一塊葉喺出邊，因為個塊葉唔靚嚇，攞多一塊葉喺出邊，佢個揀塊靚少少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喺度屈佢一個兜形，好嘛？亦都係咁樣兩邊位接咗佢，然之後咧喺度再屈一屈佢啦。屈翻個種形出嚟啦，咁然之後就 OK 咯喎，咁啊然之後打個裂就 OK 啦，好嘛？啊，咁啊攞條繩，攞條水草啦，你睇下喎，一定要長過我哋呢個種嘅喎，種嘅1倍以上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喺度打個裂啦，慢慢一路跳上去，跳翻上去，咁順住佢就 OK 咯喎。點樣打到幾多個裂為止咧？就打到呢條繩差唔多冇嘅時間咧，咁我哋呢度翻轉頭再打翻個裂喺度，咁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嘅種啦。有冇小朋友唔明白嘅咧？唔明白都唔緊要嘅，陣間我會過嚟逐個睇你哋嘅包嘅嚇。睇唔睇到我哋呢一個種？咁到你哋去包咯喎，咁我行過嚟包得唔好嗰個咧，就話俾我聽，我會教你一次，由頭包過一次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而家開始啦。